係講下先。咁啊係啦，頭先我覺得內容都好豐富啦，即係先介紹咗我哋時間堂一啲嘅背景嘅理念啦。咁啊，我係CFSC 嘅同事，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嘅同事，我叫 Sammy。咁啊，一陣都有聖雅各福群會嘅同事會一陣介紹自己啦。咁啊我哋 CFSC 咧，其實咧就我哋時間銀行咧個計劃名咧係時間銀行生活助手計劃。咁啊，生活助手我哋咧就會講多少少點樣生活助手法咧咁樣。咁啊係啦，容後我哋會講多少少究竟我哋喺恆常服務裏面點樣運用生活助手同埋時間銀行呢個理念咧去繼續即係服務我哋嘅社區咯。係，我哋一陣會介紹多少少嘅。咁呢個時間我就交俾聖雅各福群會嘅同事。大家好，我係聖雅各福群會社區發展服務嘅同事啦，基層服務嘅同事，咁我叫 Sherry 咁樣係。咁我哋另外咧，另一位同事係阿 Sandy 嗰邊咁樣。咁我哋咧我哋機構咧就會講多少少，我哋咧可能係一啲推廣服務上邊嘅一啲挑戰啦，同埋困難咁樣嘅。咁啊，我哋都希望咧，其實可以配合翻今日我哋主題3嘅主題，講緊我哋時間銀行點樣可以同常規服務嘅融合咧，其實可以多一啲叫做 brainstorm 咁樣啦。咁但係事前咧，我想問下，因為我哋都想其實即係當有個背景資料，想問下在座各位咧，其實有幾多位係我哋社福界嘅同工咁樣啦？即係不論可能前線也好，或者Senior 都好咁樣冇。明白。其他咧係來自有啲可能見到係啲街坊啦，其他係咪一啲可能基金會嘅一啲朋友仔嗰啲咁？明白。咁我估今日相對上都好多元化，同埋我哋真係可能我見到在座可能同工多少少喎。咁我諗可能喺後期我哋聽完2部分之後咧，其實最希望係做到一啲背後嘅交流環節，因為我哋一陣都會有一個少少嘅匯報嘅時間咁樣，咁都希望大家聽完我哋兩間機構嘅少少分享之後咧，我哋都可以一齊有多啲嘅實質交流咁樣咯。咁咧，我介紹下我哋自己個服務先。我哋嗰個部門咧，我哋係社區發展服務，咁啊主要一定係做一啲居民網絡啦，做一啲互助嘅網絡建立比較多少少。咁我哋社區經濟互助計劃咧，我估可能有好多朋友讀書嘅時間咧，其實都有聽講過，我都係嘅當時候咁樣，係。咁我都好多謝。好隆重啊，係有個音樂，一撳就有個音樂出現咁啊，係啦。咁咧我都介紹下我哋計劃個背景先咁啊。咁我哋咧其實喺計劃好早噶啦，即係喺01年成立嘅。咁但係在01年之前，我哋又再推遠啲咧，就係講緊當時候咧，其實香港有個金融風暴啊嘛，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其實灣仔區當時咧亦都係比較基層人口好集中啲嘅地方，就唔似依家嘅。依家就好多新樓啦，好靚啦，好多 cafe 啦，好文青咁樣。當時候絕對唔係嘅，因為當時候其實仲有好多重建嘅項目喺當中咁樣。咁其實講緊成個經濟咧，對於個區嚟講咧，會有啲咩影響咧？除咗講緊好多基層人口出現啦、失業啦、街坊冇飯開之外咧，其實最緊要咧，我哋見到一個問題叫做邊緣勞工。咁可能黃洪教授其實都有提出過同埋研究過㗎啦。咁就講緊咧，佢哋係因為本身嗰個技能咧未適用於係嗰陣經濟轉型嘅效果。咁所以佢哋講緊又唔係一班叫做 unskillful 冇乜技能嘅員工，只係咧可能市場上面咧未一個合適嘅位置裝住佢哋啫咁樣。咁而咧講緊失業之外，其實最嚴重嘅問題咧就係其實返工咧對班基層人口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就係其實依家啲街坊都會成日同我哋講嘅就係，尤其啲媽媽啦，冇工返覺得好悶啦，冇朋友識啦，好似唔知路咧，其實可以去揾邊啲解決嘅方法咁樣。其實呢啲嘅問題咧，當時候都已經出現咗。咁所以講緊咧，其實當時候嘅失業問題咧，講緊不論對經濟也好，或者街坊嘅一啲社區網絡嚟講都好咧，其實都係一個瓦解嚟嘅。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啲區入邊嘅街坊咧，其實好似冇咗當中嘅一啲漣漪咁樣，就會削弱咗佢哋嘅社會資本啊咁樣。咁所以因為當時候嘅呢個少少嘅背景啦，咁我哋就諗緊其實有咩方法咧，可以將一啲街坊佢哋嗰種唔被市場重視嘅技能，其實又唔係話冇用㗎嘛，係咪？即係車衣啊，或者可能改衫啊，或者係其實可能做清潔呢啲咧，都係有街坊有需要嘅咁樣。咁或者有冇一啲其他嘅方法咧，又可以配合我哋本身個服務，講緊要建立一啲街坊互助網絡咧，去做翻一個連結咁樣。咁所以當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引入咗一個叫做社區經濟發展嘅手法咧，希望可以建立翻當中嘅一啲街坊嘅網絡咁樣。咁所以我哋其實希望咧可以推動一啲由下而上嘅社群參與啦，點樣可以發掘翻街坊咧佢哋一啲技能，
係啦，或者好犀利嘅skill 咧，其實可以回饋翻我哋嘅社區咁樣。咁第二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其實當中一啲社區經濟嗰種交換嘅活動咧，其實可以凝聚翻當區嘅居民，令到咧唔同散收收嘅一啲小點子啊，好似有條線咧，將佢連結翻埋一齊。咁點同點之間連結咗就係一條線啊嘛，咁線與線之間連結咧就會成為一個面，咁樣去建立翻我哋街坊嘅一啲網絡咁樣咯。咁咧其實我哋又成日都有個16字真言，依家啲街坊都會背嘅，就係叫做人盡其才，物盡其用，地盡其理，各取所需。係啦，我哋都覺得咧，其實每一個人啦，或者每一件物品啦，甚至個地方咧，都有佢哋嘅價值嘅。咁至於咧係點樣去體現入邊嘅價值咧，其實就係靠我哋嘅行動，係啦，或者我哋去點樣去理解嗰件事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叫做香港嚟計咧比較前少少咧，就推行叫做一啲社區貨幣嘅單位咁樣。咁我哋嘅社區貨幣咧就係時分券啦。咁大家會見到有張圖啦，好似一啲叫做我哋成日都叫佢做大富翁紙嘅，咁就5顏6色咁樣。咁上面咧其實我哋會有同依家啲時分我估都類近咁樣。咁但係我哋就再分得細啲，會有可能唔同嘅單位啦，5時分、10時分、30時分，最高咧就60時分。咁當初點解我哋會講緊用時分嚟做單位咧？因為啱啱有講到，其實我哋都希望咧可以體現翻街坊佢一個叫做勞動嘅價值咁樣。咁我哋有個例子咧，成日都講到有啲厭嘅，不過咧好容易明嘅就係可能律師同埋清潔工，我哋做一個比較。咁咧，我諗依家嘅普世價值都會咁樣諗噶嘛，好似律師好似高高在上咁樣，好似清潔工好似比較基層草根少少咁樣。咁因為大家去睇呢件事咧，可能都用咗一啲社經地位啦，或者講緊用收入咧去決定咗嗰個工種嘅價值。咁但係我哋調翻轉頭睇，其實大家一樣翻8至6係啦，或者9至5都係翻9個鐘、8個鐘嘅啫咁樣。大家去付出嘅時間嘅價值咧，其實係一樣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希望喺本身我哋呢個唔好意思。我哋希望喺本身喺呢個社區貨幣嘅系統入邊咧，我哋都可以用時間做一個單位去除化咗一啲叫做我哋社經地位啦，或者一啲主流嘅價值咧，去平時誤判，令到我哋有啲誤判嘅地方咁樣。咁我哋咧其實就喺成個計劃入邊咧，我哋就會用呢個時分券作為一個交換嘅媒介啦咁樣。咁當中咧，其實我哋都會講到3樣嘢咧，我哋希望喺唔同嘅方面咧去探討其他嘅主流價值。咁例如經濟啦，我哋啱啱都有講到，就係講緊一啲勞動價值嘅批判咁樣，亦都會反思緊資本主義咧點樣去塑造緊我哋一啲生活嘅影響係啦。例如係啲乜嘢咧？我哋有時分天地公所，我哋而家依然咧都係唔會收一啲麥當勞嘅公仔嘅，因為講緊麥當勞嘅公仔咧，其實係全球化下邊嘅推動噶嘛。講緊對於勞動嘅價值啦，或者講緊浪費呢樣嘢、環保呢樣嘢咧，都係有唔同嘅批判喺入邊嘅。咁第二樣嘢咧，其實交換咧都係一個居民中間嘅一個建立緊社區網絡嘅一個行為嚟嘅。如果咧今日未必可能睇得好清楚啦，但係其實喺呢個位置咧，大家會見到一啲空白嘅位。咁嗰個位咧，其實係原意希望啲街坊做一啲交換嘅時間咧，佢哋可以寫上對方個名咁樣。即係譬如我可能同 Sandy 去做一個佢幫我剪頭髮，咁我要俾時分俾佢噶嘛，我俾佢嗰下咧，其實我就會喺上面寫一個名咁樣。咁其實咧就係講緊我哋透過一個咁樣嘅交換嘅行為，好似交易嘅行為咧，就係建立緊我同佢中間之間嘅連結咁樣嘅。咁另外咧，我哋都係講緊其實我哋本身啱啱講到我哋物盡其用，其實都係講緊我哋平時收一啲物品翻嚟，或者我哋掉一樣物品出街咧，好似我哋當一啲垃圾咁樣。咁但係其實唔係嘅，我哋覺得掉出街嗰一樣嘢咧，對我嚟講可能冇用㗎啦，但可能對其他嘅街坊嚟講咧，其實都有啲唔同嘅意義喺度。咁所以我哋都係透過咧，我哋入邊可能唔同嘅交換嘅行為咧，去批判緊我哋一啲對環保或者另類生活嘅反思咁樣。咁咧，我哋都講下我哋其實過往咧服務內容咧有啲乜嘢咁樣。咁我哋喺初期咧，其實我哋都會主要有3類嘅。咁第一類咧就係左手邊，大家見到大家嘅左手邊係啦，大家嘅左手邊咧，大家會見到一啲技能同埋服務交換啦。呢個咧係一啲個人對個人嘅交換多少少嘅。例如當時候嘅同工咧，其實就會喺入會嘅時間邀請啲街坊去填寫佢哋對於乜嘢嘅佢哋有咩技能係啦。另一方面咧，佢哋對乜嘢技能又會有需要，咁從而咧就會建立咗一個好似資料庫一樣咧，我哋可以去做到啲匹配咁樣啦。咁而匹配嗰個動作咧，其實就靠我哋當時候嘅同工去做嘅咁樣。咁所以可能我識剪頭髮，
跟住我哋嘅同事 Sandy 識得當清潔咁樣，咁但係我咁啱屋企咧其實都要有一個清潔嘅崗位需要緊，咁我哋咧其實中間就可以已經做到一個互換啊咁樣。咁所以喺呢邊嚟講咧，其實我哋就叫做個人與個人中間嘅技能交換多少少。咁而中間咧，其實我哋就係一個叫做虛市活動。我諗依家我哋都會有啲虛市嘅係活動喺入邊啦。咁但係我哋嘅虛市咧，其實多少少講緊居民中間嘅網絡去建立嘅，就未必係講緊我做一啲手工拎出嚟擺賣，當然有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其實當中咧，其實想配一個空間，其實啲街坊可以嚟到可以有個聚腳點，同其他街坊見面去交流資訊多少少咁樣。咁而呢幅咧就係我哋嘅時分天地公所。咁我哋嘅時分天地公所咧都遊走咗好多唔同地方，即係講唐樓嘅地鋪啦，以至到集成中心嘅鋪啦，以至到我哋間南屋嘅地鋪咧都會有咁。咁當中其實我哋想做一樣嘢就係、有冇人聽估下公所嘅意思係啲乜嘢咧？係啦，有冇聽過鄉公所呢呢三隻字啊？係啦，冇錯。喺依家其實圍村入邊都會有嘅，即係可能條村中間嗰個位祠堂對出一大塊嘅空地咁樣。其實喺呢個喺新界或者一啲村落嘅地位嚟講咧，嗰個地方好重要，就係啲居民咧以前聯誼嘅地方，或者講緊佢哋咧可能食中秋或者嗰啲盤菜嗰啲大茶飯嘅地方嚟嘅，就係佢哋聚頭嘅地方。咁但係我哋嘅 base 咧其實係灣仔㗎嘛，咁灣仔你寸金尺土嘅地方咧，其實係冇乜空間可言嘅，冇乜地方咧其實可以俾到啲居民聚腳嘅。依家有嘅，但係你要俾可能40蚊，咁你就可以去 cafe 坐1個鐘咯。咁但係我哋又覺得嗰個唔係大家嘅第三空間嚟㗎嘛。咁所以其實當時候咧，我哋就設立咗時分天地公所，講緊入邊咧，我哋會有啲街坊喺入邊當值，做一啲服務嘅崗位去營運我哋嘅地鋪啦咁樣。咁但係與此同時咧，我哋都希望有一個空間，其實啲居民可以中間得閒就落嚟打下牙鉸，或者同其他街坊聯誼嘅地方多少少咁樣。咁嗱，啱啱上述講咧，其實係講緊我哋24年前係啦，計數有啲計得錯。24年前咧，其實服務啱啱推行嘅時間去建立嘅一啲服務內容多少少。咁我哋24年後咧都，如果計用成人身份證嚟計咧，佢都拎咗好幾年㗎啦。咁一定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啦，同埋轉變咁。咁我都講緊下，其實我哋而家服務內容咧維持緊啲乜嘢多少少。咁我哋時分天地公所依然有嘅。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到我哋南屋建築群咧，我哋喺慶雲街6至8號都有我哋嘅地鋪啦。咁所以右手邊咧就依家個地鋪嘅現貌啦。入邊咧都係依然有我哋一啲好忠心耿耿嘅街坊咧喺入邊幫我哋做緊啲服務嘅崗位。咁我哋就會收咗一啲唔同嘅物資翻到嚟定價，然之後上架，或者係講緊咧同街坊可能用收集一啲時分券咧去做交換嘅用途咁樣。咁呢邊咧係我哋嘅 A 鋪嚟嘅 ，B 鋪咧我哋依然都係一個活動嘅空間，咁做翻個鄉公所嘅角色咁樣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哋都會keep 緊啲墟市嘅活動，咁但係咧好老實講咧，嗰個規模一定比之前少啲啦。咁我估一陣轉頭都會講到啲脈絡，點解好似減少咗一啲嘅墟市嘅活動啦咁樣。咁我哋除咗營運一啲墟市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講緊，我哋可能用翻我哋嘅計劃去參與唔同嘅墟市活動，去推廣緊我哋嘅計劃嘅價值咁樣嘅。咁第三樣嘢咧，其實我哋本身嗰個計劃都希望推動緊一啲由下而上嘅社群參與咁樣。咁所以我諗24年間咧，其實都有一班好忠心耿耿同埋參與程度好高嘅街坊咧，其實依家都喺我哋嘅計劃當中活躍緊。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其實 keep 住每個禮拜六，今日都有噶嘛，今日都有係啦。今日都有，咁佢哋喺我哋嘅時分天地公所咧，其實會做啲唔同嘅活動，例如係兒童嘅活動啦。咁亦都有一啲叫做我哋講價攤，係啦，邀請一啲會員咧去擺賣佢哋一啲二手物品嘅一啲活動咁樣嘅，咁都係佢哋自己去籌組咁樣。咁最後咧，我哋就會依家可能我哋都着墨多少少嘅地方，就係講一啲物資上嘅換領。咁例如呢度咧，就係我哋可能有啲唔同嘅商廈，其實佢哋有啲天台嘅農場，咁佢哋定時定候咧就會收過一啲嘅農作物俾我哋嘅街坊去做翻換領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現時服務咧嘅內容就會比較聚焦於以上4點多少少咁樣嘅。咁咧都講下我哋點解會有以上嘅轉變啦咁樣。咁因為今日我哋個主題咧，主要都係講緊我哋時間行同埋常規服務嘅一個融合咁樣。
咁所以講緊啊，我哋可能講緊一啲街坊組織嘅形態啊，我哋對於社區經濟價值嘅反思啊，或者社區經濟嗰個系統一啲嘅乒乓咧，我哋今日就未必講好多嘅，我哋就真係希望今日嘅內容咧可以聚焦喺一啲服務嘅檢討多少少咁樣。咁我哋講到服務嘅時間，我哋通常就會諗幾樣嘢噶嘛，就係講緊啊社區需要啦，或者講緊啊個區有啲乜嘢問題，我哋需要做介入咁樣。咁我諗可能24年間，灣仔本身嗰個社區嘅形態轉變好多啦，即係啱啱講過有一個基層人口，其實有唔同市區更新嘅項目已經完成晒啦，仕紳化都出現咗啦，有班比較高端嘅人口亦都生活喺我哋嘅灣仔入邊啦，再加埋呢幾年可能有優才計劃之下咧，其實有真係有好多高教育嘅人士，但並非係本地人咧，其實入咗嚟我哋個區嘅形態咧，其實不斷流動同埋改變當中咁樣。咁亦都講緊我哋喺24年間，其實社會服務嘅多元化發展，令到咧其實街坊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咁樣。咁佢哋未必真係會講緊就係會回流翻嚟我哋嘅教育，呢個係真嘅。係啦，我諗可能推動緊唔同社會服務嘅朋友都好清楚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即係今日講緊就係同常規服務嘅結合。咁我哋都會反思咧，其實講緊服務資源嘅變化咧，都係一個我哋比較重乒乓，係我哋要面對比較多少少。咁原因係因為我哋啱啱講緊由01年起，我哋由樂施會贊助，咁其實佢就3+2嘅組合，3年之後咧，我哋就續多2年，之後咧，其實我哋都係不嬲由我哋會方咧去以一個自負盈虧嘅方式去做緊營運咁樣。咁所以我哋自負盈虧之下咧，當然就係我哋要去承擔緊唔同嘅資源啦，過緊人手，以至到我哋一啲嘅服務嘅費用，係啦，開組嘅費用或者我哋活動嘅經費等等咧，其實都我哋會方去自己自負盈虧。講緊咧嗰個不穩定性咧都係好高咁樣嘅，因為就真係到時候我哋睇下個時勢點樣啊嘛，加上我哋而家有 budget cut 係咪？咁所以嗰個挑戰咧其實都真係頗大咁樣。咁我估咧，其實我哋呢個討論咧，可能喺我哋有時我哋平台中間啦，或者我哋認識嘅一啲盟友中間，我哋都會討論過可能依家好多時間銀行嘅項目都係以緊 project base 嘅形式去推行㗎嘛。3年之後咧，就真係可能要揾個基金再去承擔。如果唔係咧，就真係要諗下點樣去完結，或者用緊自身嘅資源去延續呢件事。咁呢件事咧，其實會對於個服務有啲乜嘢影響咧？咁樣。咁我估我哋機構係啦，作為24年前嘅先行者咧，其實我哋都依家嘅現況咧，其實都係我估都係唔同基金或者唔同項目之後要面對嘅嘢嚟嘅。咁就係例如第一樣嘢好直接咧，就係講緊我哋人手同埋一啲服務經費一定會減少啦咁樣。咁我諗可能短幾年間咧，機構其實可能有機會可以承擔得到。咁但係長遠而言咧，其實係一個頗大嘅一個惡性循環嚟㗎嘛。因為尤其我哋成日都講到時間銀行或者社區經濟咧，我哋好靠街坊一啲中間嘅互換行為去做緊嗰個促進當中嘅互助網絡。咁所以當我哋每一個活動經費投入嘅時間咧，其實好自然講緊我哋點樣去培育街坊嘅才能啦、領袖啦，以至活動嘅班底咧，其實呢3樣嘢咧，我哋係直接最影響嘅。咁所以呢3樣嘢冇咗之下咧，其實又未必可以支持得到一個比較完善啲嘅一個互助網絡嘅建立咁樣，即係交換網絡。因為我哋已經冇咗一個班底咧，其實可以供應到一啲才能，或者供應到一啲服務出嚟，俾一啲有需要嘅街坊去做互換啊嘛。咁所以其實呢個循環咧就不斷都咁樣。咁而令到我哋咧，其實長遠而言咧，講緊如果我哋有啲新嘅街坊想投入落去呢個社區經濟互助嘅項目入邊咧，佢都未必有一個可以消費嘅渠道。因為呢個咧，我哋用一個經濟嘅價值嚟講，經濟嘅活動嘅視野嚟講，佢就係一個供與求嘅雙方嚟㗎嘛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不斷長遠而言咧，我哋都真係有反思過，每一個持續同埋一個比較大啲嘅基金資源咧去運作個項目咧，其實都不利我哋講緊一啲對於我哋自己項目自身嘅發展啦。咁其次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同其他服務中間嘅連結啦。因為我哋有時候都諗緊如果我哋唔得，即係我哋自己可能營運上面有少少困難，我哋咪嘗試去用其他服務嘅連結去做一啲結合咯咁樣。咁但係其實諗下都可能有啲困難，因為我哋就會諗我哋有乜嘢料係有咩材料咧？其實我哋可以同對方一齊去傾咧咁樣。咁再長遠落去咧，就係諗下咁樣落去咧，你就會
越諗越長。其實佢真係我哋要揾下一啲穩定嘅資源咧，先幫自己去做一個穩定嘅發展咧，我哋先可以向外求噶嘛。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反思完嘅嘢啦。咁我哋喺當中其實我哋有諗過啲乜嘢去處理呢以上嘅乒乓咧咁所以咧，我哋都真係好認真去反思下咧我哋本身推行呢個服務嘅一啲原意，或者係講緊有參考翻我哋以前嗰個項目成立嘅背景啦，咁樣係啦。咁直到我哋諗清楚就係我哋成日都會諗就係我哋推行社區經濟係一種手法啦，定係一個目標啦咁樣。咁我哋又諗翻轉頭我哋作為一個社會服務機構，可能咧嗰個嗰個身位其實比較多少少係講緊一啲推動街坊嘅一啲互助網絡嘅建立啊嘛咁所以我哋又嚟定翻我哋其實係想用以呢一個咧做一個手法去推動緊街坊中間嘅一啲社區網絡嘅關懷嘅建立多少少咁樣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哋有咗呢個方向之後咧，我哋就諗下，咁我哋喺我哋自己機構內部咧，其實有冇一啲資源可以幫到我哋自己手？咁因為我哋啱啱有講過，其實我哋係以一個自負盈虧嘅形式咧去做緊，咁所以真係講緊我哋可能又靠一啲本身街坊自己用時分券嘅建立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可能靠一啲捐助嘅形式多少少。咁但係呢兩樣嘢咧，其實未必可以真係幫到我哋去持續地發展緊我哋自己新嘅項目啊嘛咁樣。咁我哋喺我哋嘅部門嚟計咧，其實我哋都有啲叫做政府資助嘅項目，即係 Sub-Brand Service 啦，我哋有社區中心咁樣，亦都係講緊我哋其實係依附喺同一間嘅 centre 入邊咁樣。咁所以我哋就真係諗緊如果係咁樣咧，其實我哋考慮翻以社區中心做一個網，做一個資源，其實去 support 翻我哋自己嘅營運又得唔得咧？咁我哋又開始向呢方面咁樣諗啦咁樣。咁喺諗呢方面嘅同時，我哋亦都唔可以淨係 cap 社區中心嘅錢過嚟用噶嘛咁樣。咁我哋就諗翻，再諗下咧，其實我哋點樣大家可以以一個相輔相成同一個雙贏嘅效果去做？我估啱啱Tracy 都有好提醒一樣嘢啦，其實我哋做緊要一個協作或者協同嘅效應啊嘛咁樣。咁我哋先係覺得呢個係先可以將個服務咧，其實越推越遠，越推越遠嘅一個景象咁樣。咁所以我哋其實呢幾年咧都同時做緊一啲好積極嘅嘗試嘅咁樣。咁我哋就諗翻起我哋本身個計劃點解會發展起上嚟咧？其實當時候咧都係同我哋社區中心有好大嘅淵源咁樣。因為我諗不過今日未必講好多啦，因為我哋其實嗰個計劃都係想推動緊一啲唔同社會資本嘅建立咁樣。咁依家我哋本身社區中心個服務咧，同以前嗰個背景有少少似，就係咧我哋都喺唔同嘅班組唔同嘅年齡群當中咧，其實有啲班組嘅成立，例如可能有長者啦，有家庭啦，有青少年唔同嘅小組或者班底開始出現啦。咁嗰個其實個形態咧，同我哋以往推動緊另一年個項目嘅時間有少少相近，就係已經嗰陣就會有啲可能單親組或者係基層組嘅街坊其實出現咗。咁我哋就諗緊如果我哋本身已經有啲唔同嘅小組當中其實建立咗啦，咁我哋可唔可以透過翻我哋以前一種推動緊社區經濟嘅手法，其實擺翻落去依家嘅現況係啦。既然我哋都發展咗喺另一年嘅時間發展咗一套嘅系統，其實可唔可以咧 facilitate 到我哋而家現有中心嘅一啲班組中間嘅連結咧咁樣？咁第二樣嘢我哋有試下玩唔同嘅地方，因為可能呢邊未必有講好多嘅脈絡，因為未講緊係系統嘅一啲乒乓等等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又諗緊，我哋本身用緊社區經濟嘅一啲手法咧，其實可唔可以擺落去唔同嘅社會服務或者社會需要入邊咧，去發展其他嘅新嘅服務咁樣。咁所以我哋喺中心嘅上年咧，我哋都試過以一啲健康嘅介入嘅，我哋就將時分券換咗個樣咧做健康券，希望咧其實可以透過翻一啲居民當中嘅一啲，譬如佢過嚟參加班組活動，或者講緊擔任一啲少少嘅導師咧，其實可以做翻一啲嘅互換，咁佢儲咗啲健康券咧，佢又可以投入喺佢自己嘅健康嘅生活入邊可能去報下其他嘅班組，去學習做新嘅運動啦咁樣，咁希望咧可以改善翻你健康同埋促進緊佢哋一啲嘅networking 咁樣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可能呢幾年嘗試緊嘅嘢啦咁樣。咁我哋其實陸續都係向緊呢個方向發展嘅，因為我哋都諗緊其實回顧翻我哋過去24年嘅實踐，講緊頭5年講緊完成咗樂施會嗰個贊助之後，樂施會嘅贊助之後咧，其實都我哋中間都有試過以唔同嘅
形態，講緊可能生態社區或者樸門農業，可能有發展唔同嘅服務嘅分支咁樣。咁但係嗰幾種嘅嘗試咧，都係以緊一啲項目為本，即係可能揾 funding 去支持比較多少少。咁我哋又即係去探討唔同社區經濟或者探病，或者啱啱 Tracy 都講過，如果我哋真係想本身建構咗嘅啲社會資本或者街坊嘅網絡咧，可以留喺個服務入邊咧，其實係真係要一個相對上穩定嘅資源先可以 support 到呢一樣嘢咯。咁所以我哋都期待緊之後唔同嘅嘗試啦，睇下可唔可以多少少幫我哋嘅服務繼續有一個延展性落去。咁亦都期待轉頭咧，可能同大家去再交流唔同當中嘅經驗，或者同大家學習一下，係啦。呢度可能好啲。係啦，咁啊，我哋介紹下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做緊啲咩先啦。係啊，啱啱講到咦，生活助手、時間銀行生活助手點樣生活助手法咧？咁樣。好，咁我就先介紹一下先。我哋當中我都見到我哋有啲生活助手做一陣，你哋係唔介意啊？即係話 hi 啊咁。咁啊好啦，我哋咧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本身就係觀塘啦，咁啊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服務咧喺觀塘啦、黃大仙、將軍澳啦、香港仔咁樣嘅。咁我哋成個計劃其實2018年7月開始，咁啊主要其實擺喺咩服務單位咧？其實我哋擺咗喺一個長者嘅家居照顧服務單位裏面嘅。咁啊咦問下大家，知唔知道長者家居照顧服務其實係做啲咩㗎？估得咦，好似平時送飯係啊，你呢個同事嚟嘅，所以佢好熟悉，唔俾你答，講一笑啦，講下睇啦，送飯、陪診、家清，總言之係上門嘅服務咧，大部分都做，可能有啲長者需要特別嘅專業去幫手啦，例如係 PT、OT 或者係一啲護士要介入嘅，咁我哋都會支援緊一啲唔係好落到樓嘅老人家咁樣咯，咁啊所以同即係長者中心嘅一啲服務咧，其實有啲唔同。咁啊，我哋都係照顧緊一啲體弱啲嘅長者啦。可以睇一睇呢度咧，咦？點解有個圖寫住時間銀行生活助手有手機喺度咧？其實咧係我哋一個 application 嚟嘅，係我哋有一個即係同都係 Ins Care 啦 Hong Kong U 嘅。咁我哋就有一個 app 咧，其實就係俾我哋嘅生活助手用緊嘅。咁啊，裡面咧我哋都係㗎啦，同好多時間銀行一樣，一個時數咧就係一個 credit。咁儲埋 credit 可以做啲咩咧？就係透過呢一個 app 咧，可以望到佢平時好正常咁樣兌換一啲佢喜歡嘅活動啦。一陣我會講係有啲咩，我哋都覺得幾特別嘅活動嘅。係你望到我哋嘅生活助手，好似健碩啲同大隻啲，一陣我哋會介紹咁。係啊，咁啊佢可以兌換一啲佢喜歡嘅活動啦。呢個我哋都好想做到嘅。亦都我哋上一次咧，上一年其實如果咁啱有聽過我哋介紹，其實我哋嘅老人家咧都係啲生活助手嚟嘅。所以生活助手係咪一定要，或者喺時間銀行計劃裏面係咪一定要我哋要退休人士先做到啊？10幾歲做唔到，10幾歲又做到。我哋有個90歲嘅都做到，90歲就係佢將佢一個我哋叫做 grandma recipe， 係即係拎咗出嚟，佢好叻整辣椒醬嘅，我哋就拎咗佢最叻嘅嘢出嚟，然後我哋一啲年輕啲嘅朋友啦，咦我都好想整個秘製辣椒醬喎，咁我哋就從呢個老人家身上學，咁即係唔係話老人家你幻想到體弱，我哋要上門照顧佢嘅，其實佢仲有能力，我哋幫到佢落到樓咧，其實準備好晒啲材料咧，佢一樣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時間銀行嘅成員。係啦，咁我哋可以喺 app 裏面啦，咁啊換到想換嘅嘢啦，互換一啲嘅即係我哋佢哋叻嘅強項啦。其次就係咧，啱啱講到我哋都有啲老人家真係需要多啲幫手嘅，好似唔係淨係好啦，我啱啱講到咦係啊，家居隊我哋送飯、陪診、家清都已經有支援啦，咁點解要我哋嘅生活助手幫手咧？我唔知道大家幻想嘅時候，即係你都係再老啲，你想過一個咩生活咧？我哋成日都問啲老人家，即係。你想或者問我哋自己啊，即係你想過一個咩生活咧？我想過一個自主嘅生活，我想過一個我想過嘅生活。好簡單嘅就可能就係我今日我想去金魚街行個圈。咁呢啲嘅服務我哋恆常服務做唔做到咧？唔係做唔到嘅，但係可能個人手係好多同事噏頭，哇，好拉扯，係真係好拉扯。所以有時就真係好靠我哋嘅生活助手帶我哋嘅老人家出去。咁我哋會有好多好細緻，即係咦今日佢真係想去食個菠蘿包，冇護士喺度。咁
因為護士話唔食得菠蘿包嘅姑娘，都係講緊笑啫。咁啊，即係我哋會好想帶個老人家去做一啲佢好想做嘅嘢，可能唔係講緊唔係真係咁方便。我哋1個月1次咯，好啊咁樣。咁所以我喺度都要再一次多謝我哋生活助手。咁啊，係啦，時數我唔會講太多，因為實在我哋而家超過315個生活助手啦，幫緊我哋即係我哋截至而家為止咧，即係2022年最新嘅數字咧，超過6500個 hours 嘅配對，1200個服務呢啲睇數字大家知，咁但係即係純粹俾晚望一望，我哋有個 app 就好方便咁樣，即係唔需要再用人手。因為以前我哋都試過好長時間就係、我首先知道老人家有需要。我就揾個義工幫手啦，揾完個義工幫手，我覆翻個老人家，個老人家又唔得啦，咁啊跟住我哋又要再揾翻唔好意思啊，我原來呢個時間又唔得，所以咧中間係好多嘅步驟喺裏面。而家唔係我哋將老人家嘅資料住邊有啲咩需要，想去做啲乜嘢，擺晒佢上去咧，我哋嘅生活助手喺個 app 裏面見到咧，咁就已經可以撳個掣，撳個掣咧佢就已經配對咗佢哋，咁佢就會睇到詳細嘅資料，記住啲時間，咁其實佢哋就已經可以即係可以做呢個服務。咁啊，係啦，做啲咩咧？我哋好簡單，啱啱我頭先已經其實講過有少少嘅，就係我哋有外出。其實呢個所謂嘅外出活動咧，喺樓下公園行下，我哋都係睇嗰啲研究啦。咦，曬太陽都幫到啲老人家，我哋就帶佢落去曬太陽，一齊曬太陽，自己都曬太陽。你幻想到即係好似好悶啦，一齊去曬太陽咧，又有另外一個效果。咁我哋會有呢啲嘢啦。咁啊，另外一啲咧，我哋你見到呢個百佳買嘢喎，做咩咧？就係我哋有一啲嘅即係幫一啲認知障礙症嘅老記咧，其實都做一啲我哋叫生活鐘訓練。咁啊，即係喺生活上面，呢啲係你日常會做到嘅嘢嚟嘅。所以咧日常你會去超市買嘢啦，日常你會去街市買餸啦、格價啦，我哋都會帶老人家去做呢樣嘢。因為佢仲有一啲嘅，我哋有啲 sensory 有啲 即係有啲記憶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希望刺激人。咦，佢以前格價專家嚟，即係估無論最終其實佢會唔會買呢樣嘢度？我哋純粹享受個過程。咁啊，跟住有家居探訪啦，有啲外出嘅活動啦，我哋都成日講有咁遠去咁遠啦，即係唔知道我哋未必有資源搭飛機嘅，即係可能呢度在座有基金話嚟緊可以喎，咁啊我哋再試下大膽啲講，但係即係我哋都盡量帶啲老人家出去周圍行下，因為有時困喺觀塘區啦，或者係困喺一個區裏面咧，其實即係望嘅嘢即係都好真係好窄，同埋都好希望帶佢哋去遠啲。食氣啊，冇咩都好。有一次老人家同我哋講，佢喺中環嗰度企咗喺中間，喺嗰個皇后碼頭，以前皇后碼頭嗰位，佢真係完全轉咗個圈之後咧，90歲，佢唔認得嗰度係中環嚟嘅，即係咁，所以我哋都借住唔同機會咧，會帶佢哋出去行走下。係啦，咁啊，另外咧，其實我哋因為我哋家居隊咧，今呢3年裏面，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即係服務嘅理念或者一個方向啦，就係我哋叫mobility enhancement。即係令到佢哋能夠走遠啲，因為頭先講到，佢想喺深水埗啫，但係體諒到一個點已經係做唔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哋透過啲乜嘢去幫佢哋咧？咁啊，有2個好大嘅活動，我哋做咗2屆至3屆嘅。咁啊就係街頭細務運動會做咩？你見好似執緊垃圾咁，佢真係執緊垃圾，係就係喺屋企其實你都要做呢樣嘢嘅，包垃圾啦，或者係煮嘢食啦、摺衫啦、晾衫啦咁樣。咁啊街頭細務運動會我哋就係做呢樣嘢。嚟緊咧，我哋係11月10號會進行，咁啊好激烈嘅呢個比賽，我哋啲老人家咧會即係整裝待發咁樣，你見到好搞笑咁啊，所以有機會我哋 website 又睇下又得嘅，咁啊令到佢哋有少少即係目標。我哋其實最想做嘅嘢咧就係即係呢個係一啲社工嘅，即係好想做呢個社工教育，我相信都係就係令到個長者有啲生活目標，唔係嗰個獎牌，唔係啲乜嘢，但係佢每年就為咗你比賽咧，佢好努力去練習摺衫。即係係啦，或者係扭毛巾嘅，係啊，所以就即係我哋會希望俾啲生活嘅動力佢。咁啊芬蘭木柱錦標賽啦，係啦，呢個我必須要講就係我哋嘅單位嚟㗎，好開心。啲家居隊係啦，咁啊我哋有隊長啦，你見佢即係每個人有件自己件衫嘅，我哋今年再製作咗，有埋佢想要嘅號碼，有埋佢個名，係個真係球賽咁做。咁所以就生活目標就我哋好希望俾佢個生活目標，有每年都有少少動力嘅，係。咁啊，健身班，我哋頭先講到就係有啲嘢咧，其實我哋好希望我哋嘅生活助手，我哋俾啲乜嘢佢咧，我哋都會諗嘅，即係都係嘅。我覺得自疫情之後咧，即係啱啱我哋雖然2018年成立，但係疫情後其實我諗成個服務都唔同咗好多。咁我哋啱啱咁講，老記我哋即係年紀再大啲嘅，我哋都希望佢嗰個肌耐力好啲，
再年輕啲嘅，咁點咧？依然都係，因為我哋唔希望10年後望到就係一班年紀大上咗年紀嘅，又係入翻我哋一啲家居隊。即係其實希望會唔會我哋今日可以做到多少少嘅時候，其實已經令到之後嘅日子咁可能即係可能都會影響我哋嘅工作嘅，即係少老人家會冇工做咧10年後。不過呢個唔係一個重點，重點即係我哋下一輩嚟緊呢個 generation 可能50+，真係有一個健康嘅體魄咁樣。咁呢個我覺得我哋即係我哋都問過我哋嘅義工或者我哋嘅時間銀行裏邊嘅生活助手，究竟即係想過個咩生活咧？咦，原來有啲生活有啲嘢係今日要開始。咁我哋就有個健身班，做咗都接近3年嘅，即係由我一陣咧阿老 Sir 嗰啲唔好講歲數住，呢啲都係男士嚟講都係秘密嚟㗎嗬。係啦，咁我最想講就係 keep 咗3年。由可能我哋有啲朋友仔又要食膽固醇藥都唔使，即係原來運動可以好大改變。咁都係因為健身班嘅朋友仔一啲生活助手，佢哋一個好大改變，導致到我哋好希望幫到老人家。原來有啲重量訓練係可以擺落去老人家度用喎。咁我哋一陣再講一少少。係啊，咁有剪髮服務啦，跟住有啲我覺得都係出去玩下，同埋有啲我哋講緊嗰個時分就係可以兌換唔同嘅嘢。但係我哋好重點即係 CFS 嘅 home care 嘅服務，其實真係好希望改善唔同年齡層，我哋叫做長者又好，50+又好，其實佢哋嗰個嘅嚟緊嘅活動嘅能力就係 mobility enhancement。呢個係一個短片嚟嘅，之前我哋就係呢個運動班咧，就同社聯，即係今日都有社聯嘅朋友喺度咯，我哋試下步步都。好多係推輪椅，仲要係大隻嗰啲佢推喎。我話老 Sir 你得唔得㗎？我都自己都有啲擔心。老 Sir 喺度㗎，係佢原來做 gym 嘅，咁所以我覺得哇好勁啊！佢真係唔好睇少。個體質啊年齡啊係細咗9年，我話咁犀利嘅，唔知係咪嘅？係年輕化咗喎，我睇起上嚟哇70幾歲啦，變到60幾，講個秘密出嚟。我好少睇啲親嘅家啊，咁啊變咗舊底未中啊，佢之前都咁耐下，都天氣變化啊，咳啊，剩啊好多㗎。咁啊變咗做咗運動之後咧，可能係個肺強壯咗啦咁。透過呢個持續嘅運動咧，大髀肌力多咗啦，身體嘅機能好咗啦，佢哋就會可以幫到我哋做一啲唔同嘅服務，好似簡單如即係曬太陽服務啦，我哋生活助手會幫手咧帶啲老記落去公園曬太陽。其實呢啲嘅活動咧都需要呢啲體力嘅勞動，我哋之前一路咧都好難去揾到啲義工咧可以幫到手。因為確實推輪椅，淨係入 lift 啦，出去個門大門啦，其實呢啲都所有嘢都要用啲氣力咯，你亦都會運用到全身嘅肌肉嘅，上肢肌肉、下肢肌肉。有咗呢個運動班啊，我哋都有唔同嘅生活助手咧，其實係幫緊手做一啲唔同嘅服務，我哋先至可以帶到唔同嘅元素落去我哋嘅綜合家居照顧服務裡面。嚟到之後，我哋好驚啊！初嚟到，哇！點解嚟到呢啲地方嘅？我哋諗住去一啲社區中心啊，或者係 CFS 嗰啲嘅會議室咧，做少少嗰啲拉筋啊，喐下手喐下腳嗰啲嘅，上到嚟呢度好驚喎。咁有見到阿 Sir 就話得㗎啦，你哋得㗎啦，因為阿 Sir 有嗰個經驗。咁所以就係陰差陽錯就參加咗呢個班。咁啊第一堂好騰雞，咁啊騰雞咗半堂，冇得你騰雞啦，因為要做。咁啊，所以就冇事啦。我因為以前唔做運動嘅，咁我上手會比較慢，咁所以咧，我有時就會話阿 Sir，你可唔可以做多次 demo？ 因為好重要啊。咁我哋睇，因為如果習慣做咧，就可能容易吸收啲。如果唔係咧，我哋顧得隻手嚟就顧唔到一間條腰直。咁啊，一定要咧就睇住阿 Sir 做嗰個示範。阿 Sir 話注意啲乜嘢，就真係要注意啲乜嘢。由最初係好長嘅片咧，因為都4分幾鐘。咁啊，我建議都俾翻 credit 社聯。咁啊，所以大家可以揾翻呢段片嘅。咁啊，所以咧，我最想講就係而家我哋咧做嗰啲乜嘢咧，即係健身班。我哋一步一步嚟就3年前有健身班，我哋有一班嘅朋友仔，好明顯數據上面即係已經係年輕咗9年。即係如果我而家都年輕9年，我都仲覺得自己好有魄力。雖然而家都好有魄力㗎，但係更有魄力我咁講。咁但係即係係啦，我哋而家就同一個 ASFP 啦，即係如果大家又知道，有啲健身教練又話即係咩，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即係好有名嘅一個即係訓練教練嘅一個學院啦。咁所以我哋就同佢哋合作，所以咧我哋而家嚟緊咧會有接近20名，係啦，即係20名嘅一個教練咧就叫做會完成咗呢個班。咁做乜嘢咧？其實唔係淨係幫緊我哋一啲50+，我最想講就係頭先我去翻就係。
我哋好希望幫到我哋一眾老人家咧係改善到身體機能。我哋有 PT 嘅係冇錯 ，PT 都好好，但係針對性係啲復康嘅運動。被動運動多嘅，但主動運動點樣咧？我哋好希望就係啲老人家學咗之後咧，可以透過一啲我哋嘅50+嘅教練去教翻上門，係啦，即係唔係喺中心，係上門教翻佢哋做啲運動。咁啊，另外都係啦，另外仲有啲導賞員嘅計劃啦，呢個我哋都係即係好希望。頭先就係即係貫穿翻頭先我哋講嘅嘢就係，我哋好希望帶老人家走得更遠，但係走得更遠嘅時候係咪即係淨係推住佢哋出去咧？其實都唔係。我哋發現啲老人家咧去到西貢又好咧，咩都其實佢哋想知多少少嗰度嘅地方，所以我哋都有啲即係我哋時間銀行嘅朋友仔咧，就係做咗一啲導賞員，都係同唔同嘅朋友合作啦。即係我哋都好，同埋我哋唔係我哋好希望即係有證書課程得嚟咧，係同香港一啲。即係唔同嘅學院又好，同埋一啲周要 Walk in Hong Kong，佢哋根本就係一個我可以話嘅介紹香港歷史嘅 expert 咧，去一齊合作。所以我哋多少少呢啲，咁我哋都知道咧，我哋時間銀行裏邊嘅義工朋友咧都好喜歡，係啦，咁就都係帶老人家出去，最希望就係都有多少少歷史性，唔係淨係出去行個圈。原來呢個區以前係咁，或者有時老人家調翻轉話俾我哋知，以前呢個係咁，我哋即係好聽動聽好多，成個活動更有意義咯。咁啊，喺度再一次之後都再多謝即係唔同嘅基金嘅即係支持啦。咁啊係咯，好希望即係嚟緊繼續都改善到我哋即係呢個，我覺得呢個理念都係嘅，每個人嘅時分都係一樣啦。咁啊，好希望我哋即係繼續我哋嘅生活助手繼續幫緊我哋嘅老人家，亦都好希望我哋長者個個都身體健康。每一次你咁講啊，即係呢個記得同我哋講電話收線嘅時候咧，都係咁。我祝你身體健康，開開心心，最緊要平平安安。我都希望將老人家嘅呢啲即係心願都送俾大家，就係咁啫。好，多謝大家。好，咁我哋就兩間機構都分享完啦。咁我哋其實有少少叫做總結咁樣，係啦，少少嘅心噏啫。因為我哋轉頭有啲交流時間，可能再邀請大家咁樣。咁我估其實啱啱不論我哋機構嘅例子，或者可能 CFSC 嘅例子，都印證咗一樣嘢嘅，即係時間銀行啦，或者社區經濟咧，都係有助建立緊街坊嘅資本。不論講緊我哋街坊點樣去做啲志務嘅活動，或者講緊營運我哋嘅公所，或者以至到生活助手咧，其實喺唔同嘅 IH 服務或者係其他嘅 program 上面點樣體現佢哋嘅才能，我估呢樣嘢一定係肯定嘅咁樣。咁但係其實有一樣嘢都係講緊一啲唔同時限性嘅 project 點樣可以點樣會妨礙到講緊我哋將呢啲社會資本咧可以延續繼續發展落去咁樣。咁所以我估可能我哋啱啱講緊我哋本身集結緊24年過去嘅反思啦，或者可能CFSC 講緊點樣同 IH 服務嘅結合咧，都係講緊其實可能同常規服務，或者我諗 CFSC 後期嘅分享再多少少添，點樣同中電啊或者其他嘅一啲資源咧去做一啲協同嘅合作，點樣可以將呢啲資本咧繼續延展落去唔同嘅服務當中再發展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想其實睇下我哋台下嘅朋友有冇一啲問題啦，咁我哋又可以問一問先咁樣。我哋會有同事幫手遞麥嘅，係啦，阿 Sandy 幫手遞，有冇咧？係。多謝兩位同事咧，都好有 passion 分享得好好。今日我哋諗即係嗰個課題咧，就係時間銀行與常規服務的融合。咁我相信兩位朋友咧，即係兩位同事亦都講咗，第一個咧就係點樣將一個 project base 咧，希望能夠變成係一個即係叫做常規服務。咁你就都提到其實嗰個資金嗰個穩定性好緊要啦。第二個我諗即係 CFSC 嗰個就係將你時間銀行嗰個概念咧帶入嗰個即係常規服務。我諗兩個都係即係有特別嘅意思啦。因為我睇到人無論你前者或者後者咧，其實同政府個角色咧，其實你覺得有冇一啲即係我聽唔到大家講政府其實呢件事情或者時間銀行個角色，你覺得有冇？如果有嘅，應該俾咩角色去做咧？唔該。我想咧，即係頭先係即係我哋呢個都係分享會啦。咁確實即係頭先我覺得同事都有講到，其實我哋永遠講到底都係一個資源嘅問題嘅。有基金固然係好好啦，當冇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即係繼續呢個服務咧？好老實講，頭先我講嗰個 app，
都真係要成本嘅，即係同埋呢個成本唔係擺落我哋度，係即係都係我哋係俾外判嘅公司，可能俾 Hong Kong U 啦，即係呢啲咁去處理。咁萬一冇連嗰個資金都冇，即係先唔好講服務上面，我哋有冇啲嘢可以做到賣服務又好咩都好，真係冇嘅時候就真係，所以即係都望一望，真係好多謝唔同嘅基金幫手嘅，係呢個係真嘅。咁但係政府嘅角色我諗啦，即係如果即係假設如果我覺得或者應該講時間行，我哋去到第5屆係咪？呢個交流會我諗有一啲嘅，就算係 professor 又好，或者係同行都，其實有啲嘅意見係已經即係表達咗，其實時間行可能都真係可以一個 sustainable 嘅方法去繼續落去。咁會唔會即係可能咧？即係有啲資金、有啲資源其實係可以真係擺到落去呢個服務度咧？我哋都覺得其實係可以有一啲比較即係係啦，會唔會有啲資源其實真係可以放得入去咧？我哋都覺得係其實係值得嘅，因為已經頭先我哋再睇翻有一啲嘅即係報告或者一啲 research 已經證明呢樣嘢其實好有效，亦都唔係淨係即係講緊我服務數字多，或者其實係講緊即係我哋 psychological 其實係改變緊唔同嘅一個人唔同嘅義工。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去繼續即係投放一啲資源。係咪需要好大嘅資源都未必係，因為某啲項目其實係 sustain 到。不過我哋係點樣去開始，或者係點樣去，我哋用咩方法去令到呢件事可以延續到落去？係即係又咁講，唔好淨係講政府先，即係cut budget底下嘅，其實基金都未必可能會不斷支持我哋都要諗個辦法，即係點樣令到呢件事佢自己都 sustain 到。可能就真係透過唔同嘅每一個呢啲 individual， 每一個義工，每一個呢啲嘅，即係有時我好記得，即係我哋之前嘅成績，我唔確定啊，即係我唔確，但係我好記得有 conversation 就係啲義工話：你哋 app 嗰度冇錢啊，我哋自己夾咯，係咪完全唔可能咧？其實都未必係唔可能嘅，即係我咁樣講，我好記得我哋夾幾多錢，每人200，即係原來係 work 嘅喎都，係即係。咁即係我需要我簡單嘅少少嘅呢個分享，係。我啱啱 Sammy 有講就係其實可能對於我哋做推動服務嘅 NGO 嚟講，其實政府可能係一個資源提供者嘅角色咁樣。咁但啱啱我諗下咧，回想阿 Tracy 嘅講一樣嘢，佢就話可能國外有啲時間銀行嘅 project 其實可以做到一樣嘢啊嘛，就係儲啊。跟住我諗翻轉頭，哇！我嗰邊就儲得好多，我使唔使？原因係我哋啱啱 Sammy 講到，我哋冇一個好穩定嘅資源去做。咁但係如果我哋講緊其實成日我哋都做到第5屆啦，都係我哋都想 prove 一樣嘢，就係 time bank 或者社區經濟咧，其實係一啲講緊建立社會資本，減少緊對於政府嘅依賴去 work 噶嘛。咁但係第一樣嘢其實係個底板要做得穩陣啲先咯。我諗可能其實我哋唔同 time bank 嘅 project 或者社區經濟嘅項目咧，我哋都嘗試過做一樣嘢，就係講緊唔同區與區之間嘅串聯，希望咧可以講緊我哋用翻我哋自己嘅力量，我哋都可以 sustain 到呢一樣嘢咁樣。咁但係講緊我哋本身喺呢個匱乏資源之下咧，其實都真係難啲去做呢樣嘢。咁如果政府其實我哋覺得其實有啲政府現時推行緊嘅基金項目，講緊 CIF 其實都係政府出㗎嘛，佢都係 buy 緊呢套嘅講法。咁但係佢係 time limit project 嚟嘅。咁如果佢覺得呢樣嘢 buy，其實可唔可以講緊真係用一啲比較永續少少或者常規少少嘅資源咧，去支持我哋唔同項目？講緊其實未必係講緊個 project 咁 intense 嘅一種投入，可能學啱啱 Sammy 話齋，其實一啲科技或者講緊少量嘅經費投入已經可以幫我哋滾傳到呢樣嘢落去。我覺得係呢件事比較重要多少少。同埋講緊政府比起其他基金嗰個取態，我哋當然佢希望係講緊一個比較長遠穩定少少嘅支持。咁佢係 as 一個 policy 或者係 as 一個常規嘅服務推行，咁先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個延續性延展落去嗰個關鍵咯，我覺得。有冇其他朋友仔有問題，或者有啲乜嘢又想分享下？多謝兩位分享。頭先你分享嗰度咧，有講到有一個叫健康券嘅一個新嘅 concept，可唔可以 elaborate 多啲？佢係 support 邊一啲？譬如係咪三高嘅管理，同埋佢係點樣兌換嘅？好，呢個位咧都可以講多少少。咁就係事緣咧，就係我哋講緊我哋啲街坊，有啲篇幅我哋入邊冇講，就係我哋街坊其實嗰個本身會員嘅形態都有啲唔同改變。咁講緊佢老化現象好多啦，咁樣。咁所以老化佢哋講咩咧？就係講腰骨痛、膝頭哥痛，行唔到嚟中心。咁我哋有一日咧，又睇到社聯有份 report 就係講緊去調查緊啲長者其實點解唔做運動。咁原來原因好簡單啫，就係
冇朋友，又唔識做，跟住咧又驚紅。咁我哋就諗緊呢3樣嘢可以點樣做啲解決？咁可能要俾啲誘因先得㗎嘛。咁我哋就成日都諗緊推時間銀行或者講緊社區經濟，其實最好個方法咧就係你俾到啲嘢俾佢見得到，佢做少少嘢，有啲嘢翻到嚟儲，其實對於個街坊嗰動力嚟講係好大嘅。咁我哋就諗緊如果係咁樣，我哋搞咗時分券搞咗咁多年，可唔可以用相關嘅經驗咧套落去呢種嘅模式？等佢哋做少少嘢咧，其實佢有啲可能獎賞，等到佢哋可以有動力咧再 move on去做下一步咁樣。咁與此同時咧，其實我哋有試緊另一樣嘢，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我哋嗰個即係實不相瞞，我哋都係做緊交流，就係我哋本身推緊一啲講緊我哋嗰個時分券咧，其實個系統可能有啲問題。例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促進緊佢哋個流量咧，交換個流量咧，我哋真係諗緊其實不如試下 set 啲時限性俾佢哋啊，或者係講緊其實有時候我哋都諗緊對班街坊嚟講咧，時間呢個單位係幾蝦人用嘅，因為可能對班基層街坊嚟計咧，佢1個鐘佢寧願出去炒散，其實佢都唔會過嚟社會服務，因為佢真係賺緊真正嘅現金啊嘛。你喺社會度生存，一定係靠現金多過時分券咁樣。咁所以我哋諗緊，其實講緊點樣降低街坊參與個門檻，等佢投入翻去我哋用緊嗰個社會服務個系統咧都重要。咁所以我哋就諗緊喺時分券上面咧，其實健康券上面咧，我哋係叫佢哋行多幾步路就得㗎。咁所以我哋就同佢哋download 咗一個即係好簡單啫，就係 Google Health。咁我哋就教佢睇步數咯。2000分咧，你2000步咧你就賺2分，5000步咧你就賺5分，行夠7000步咧你就賺10分。咁賺咗啲分用嚟做乜嘢咧？咁就可以參加參加啲班組活動。咁啲班組活動其實我哋都係揾翻我哋啲街坊導師，可能佢哋識做拉筋，有啲識做平甩工，或者有啲識拍打嗰啲工咧，啲長者好中意噶嘛。咁你就過嚟參加咁樣。咁所以喺一啲有緊經驗或者有資歷嘅導師教導之下咧，佢哋又可以識到一啲健康嘅運動嘅知識啦，亦都可以見到其他嘅朋友咁樣。咁所以我哋喺我哋自己中心推行咗4至6個月嘅時間咁樣。咁其實都係有啲街坊講緊，佢未必講緊即係體脂會減少，我未有 Sammy 嗰啲咁好噶嘛。咁但係講緊我哋有一樣嘢都喜出望外嘅，就係有個抑鬱症嘅街坊講緊，佢其實匿喺屋企好耐時間，咁又唔係好肯喐，又覺得好攰咁樣。咁但係透過講緊可能即係講緊時分券個健康券個數字上升，或者透過每日咧我睇住個步數，其實我原來真係可以為自己嘅生活付出多少少咧。其實佢覺得嗰個情緒啊，或者佢瞓覺咧瞓得好咗。咁我哋都覺得呢個其實都真係講緊點樣幫街坊建立緊嗰個健康生活嘅習慣。咁呢個係我哋其實少少講緊用緊我哋以往時分券嗰個嘗試啦。我哋想做啲創新少少嘅嘢喺我哋嘅項目入邊去做一啲嘅小嘗試咯。咁樣。仲有冇其他回應或者好嘅？頭先我聽到有幾位生活助手嘅，我想可唔可以邀請下生活助手分享下佢哋嘅經驗？好啊！經常佢嘅機會同埋平台可以俾我哋嘅生活助手。通常而家係唔肯望你嗰啲咧，即係嗰啲就係邊個嚟㗎？呢個是大家分享下。
非常之有意義嘅。譬如佢會教佢哋做啲反應，咁所以其實呢